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Raymond 咧，今日嚟到啟德，為大家介紹一個咧現樓維港煙花海景嘅樓盤天龍，帶大家行睇下先。我哋上到嚟呢個單位咧係實用1428尺啦，4房雙套嘅為功能套房，而且係單邊嘅全海景單位嚟嘅喎。咁上到嚟咧，會有自己嘅私人 lobby 大堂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客飯廳啦。咁露台咧非常之寬闊，呢個無敵海景，咁啊維港煙花景非常之靚嘅。跟住我哋睇下廚房。咁廚房咧，其實入到嚟咧，大家會見到有啲紅酒櫃啊，所有嘅 Miele 嘅設備啦，咖啡機啊、雪櫃啊。成個廚房用料咧都係好靚嘅。廚房入邊有工人套房，工人套房仲有冷氣嘅喎，同埋個工人房咧非常之實用，唔會好細嘅，非常之靚嘅。跟住我哋睇埋走廊、睡房同埋浴室，咁呢個係客廁嚟嘅。跟住大家見到咧就會有4間房。咁我哋首先走廊行呢間咧，其實係其中一間套房嚟嘅。咁佢用咗咧企缸嘅設計，同露台一樣咧，望翻出去呢個靚海景嘅。咁下邊會有呢個海濱走廊緩跑徑啦。跟住呢度有3間房，咁中間係主人套房嚟嘅。咁隔離呢間房咧就係冇套廁嘅。咁向後排咧都望到兒童醫院嘅海景，亦都係一間睡房嘅喎。咁如果作為小朋友房都冇問題啊。咁主人套房咧，大家見到佢揾咗衣櫃咧嚟間開咗。前邊咧就可以擺大床，咁佢仲有個工作平台嘅，咁望翻隔離咧就係橫景，亦都係全海景嘅。咁主人套廁咧係用咗趟門嘅設計，有個非常之靚嘅浴缸，兩邊嘅洗手盆，另外仲有企缸。介紹呢個咁靚嘅單位咧，如果有興趣嚟睇下現樓嘅話咧，快啲揾 Raymond啦，拜拜。